從我嫁咗去台灣之後，我奶奶真係對我好好㗎，佢成日都會煮啲養生嘅菜式俾我食。好似上年咁啊，我生完 BB，佢就每日都整麻油雞俾我補身。你睇我而家又靚又健康就知道啦。以上嘅對話係嚟自一位我喺台灣嘅朋友㗎。咁我問佢有啲咩嘅養生食譜啦，佢就介紹咗呢一個麻油雞俾我啦，地道嘅台式煮法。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。第一件事，我哋將啲薑切成薑米，記住係薑米，唔係磨成薑蓉喎。有咩分別呢？就係將佢切薄片，然之後再切絲，再一粒粒咁樣切咗佢啦。跟住我哋將啲雞髀切成一件件，跟住我哋凍鍋落麻油，因為咧麻油咧唔係一啲煙點好高嘅油嚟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不宜燒到個鑊太紅先至灒落去啦。慢慢煮熱佢，我哋就爆香啲薑米，跟住就擺埋啲雞落去一齊爆到金黃色啦。煎到啲雞微微金黃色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將啲米酒倒落去啦。但係如果你屋企係用明火的話呢，一定要小心，一定要熄咗火先至好落酒。如果唔係，就好容易會搶火噶啦。跟住咧就可以將我哋嘅冬菇啊、杞子啊同埋紅棗擺埋落去一齊燜佢啦，燜佢大約20分鐘，直至所有嘅酒精都揮發晒，咁樣呢一個麻油雞嘅味道就會非常之咁濃郁噶啦。我哋加翻少少鹽落去調味，咁嗰個口味咧就因應你自己中意食幾鹹而決定啦。熄咗火之後，由於頭先大部分嘅麻油咧同啲酒發揮咗一個作用之後咧，基本上佢已經溶晒喺啲湯裏邊噶啦。最後咧，我哋再瀨翻啲黑麻油上去面嗰度，咁樣呢一個非常之補身，聞到陣味都覺得溫暖嘅麻油雞就搞掂啦。希望大家有一個養生嘅冬季啦。中意煮嘢食又諗唔到煮啲乜啊？即刻 subscribe Day Day Cook YouTube Channel 就有大把有趣嘅 idea 噶啦〜